花。冇人嘅。喂，伙計，嚟啦！嚟啦！你為乜那響處亂咁敲啫？你又為乜呢冇個在掂字？人家個心乜扭咁亂？事關我阿哥有病染啊！乜你阿哥有病咩？係啊，係咩？你叫做咩名啊？好話啦，我叫做鳳姐。叫鳳姐啊？個名覺得真係甜咯。甜甜甜，乜你叫做鳳啊姐咩？確係甜，可惜個店名欠缺自然。鳳耳龍亂配真係笑話，應該嗎？我記得鳳聯，今日龍龍鳳店擺下龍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配，配得好啱線。乜你禮教都全掂，有心點菜你就快啲，我唔願聽，唔通等到你賣年。任你龍長鳳翅，我一概不厭，只要鳳阿姐掌心獻。好啦喎，躝開啦，乜你個口得咁賤？咁耐唔似，真呀真討厭。你隻彩花粉啊，跌莫再痴情。我哋棋逢萬里緣見一線，我做到當今帝主是係龍，龍你就會飛上天啦。何必全心瞞騙？你家陣確係發咗癲。有憑據，當今保養在無前。